廣東揭陽最近發生咗單虐狗案，好幾名男童持棍棒毆打還在哺乳的旺旺，儘管他痛苦哀嚎，男童仍不罷休。呢隻狗仔叫旺旺，係一隻狗媽媽。4個未成年人用一支棍去毆打佢同埋佢嘅小朋友，最後仲要放火燒死埋佢。呢件絕對係一件人神共憤嘅事。明明只係一隻狗仔，因為只係想保護小朋友同埋想活得開開心心嘅狗仔，要經歷一啲咁嘅嘢。我自己都有養狗，我深深感受到狗同人之間嗰種bonding。自古以嚟，佢哋已經係我哋最好嘅朋友。我今日想借住呢個機會去分享一個我好深刻嘅狗同人嘅故事，叫忠犬八公。呢個係一個好著名嘅故事，佢深刻反映咗狗狗嘅靈性，同埋佢哋對主人嘅一種純粹之情。咁事不宜遲，就等我哋由頭開始講起。忠犬八公呢個故事喺 YouTube 上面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版本，有影評，有講故事，種類好多好多。咁今日我想用一個新嘅角度去帶大家了解下呢個故事。我會想以呢隻狗仔哈奇嘅第一視角去講呢個故仔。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 CLS 一齊去了解呢個世界發生過嘅事。我係阿伯，我係一隻秋田犬，有人會稱我為一隻忠犬。車站廣場前面嘅嗰尊青銅像係照住我個樣去住嘅，但係事實上我唔係好明白忠心嘅含義。佢哋話我係忠誠嘅化身，話我重新定義咗咩叫等待，但我只係覺得咁樣聽起上嚟有啲太嚴肅。喺我2歲嘅時候，我遇到上野教授。我唔清楚咩係東京，我亦都唔清楚咩係大學，我只係知道佢身上有一股淡淡嘅煙墨水味，仲有佢每日朝早着皮鞋嘅時候金屬扣環扣上嘅聲音。我每朝都會等佢起身，然後一齊走去涉谷站。我唔清楚屋企去涉谷站要幾耐，但係因為行得多，我慢慢數得到沿途有幾多個腳印。我時間嘅觀念都唔係好，因為我成日都唔記得幾時要食飯，幾時要瞓覺，會搞到佢哋好多煩惱。但我總係記得我哋一齊行過去車站嘅時候係朝早嘅5點，我喺車站再見到教授嘅時候就係下晝嘅3點。我諗我嘅天賦就係我可以喺正確嘅時間，喺幾千個經過嘅腳步聲入面準確去辨認到屬於佢嘅係邊一個。呢一個亦都係我比較擅長嘅事，比起捉老鼠更擅長，比起咬骨頭都更加擅長。我唔知點解會成為佢哋嘅寵物。人類口中成日有個 terms 叫做緣分，佢哋形容得好神聖。我唔知係咩嚟，但係如果呢樣叫緣分嘅嘢令我認識到上野教授，咁就真係太好啦。咁耐以嚟，我都覺得呢一種生活好美好，我好想一直都係咁。我要承認嘅係，喺某一日嘅上晝，當我一如既往同教授行去車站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好想望多佢幾次，好想大大力咁聞多佢幾下。有一個瞬間，我覺得佢唔會再返嚟。喺嗰一刻，我好希望我一直引以為傲嘅直覺唔再 work。嗰日嘅我食唔安，瞓唔落。一去到3點，我沿住以往嘅路行去揾佢。唔知點解今次明明比起以前，我更加認真咁喺人群之中搜索佢嘅身影，但我都係見唔到佢。空氣中嗰股熟悉嘅墨水味消失咗。為咗唔好錯過佢嘅身影，我全神貫注咁望住車站嘅出口。但我隱約記得周圍嘅小販開始用同情嘅眼神望住我，有人開始遞啲燒烤串俾我，有人拍拍我個頭嘆氣。我嘗試保持冷靜，就好似任何一隻乖狗仔咁樣。我坐喺嗰度，挺直背脊，努力唔俾自己表現得好慌亂。我諗佢只係應該俾某一場大雨耽誤，又或者係坐喺佢中意嘅實驗室入邊忙到唔記得時間。當第一年嘅雪打落嚟嘅時候，我冇得唔再承認我有啲驚真係好似人哋口中咁講，教授因為腦中風而離開，教授以後都唔會再返嚟。但我聽日嘅時候都會返返去同一個地方等佢，
同以往一樣，我期待住見到佢嘅身影，我期待聞到佢嘅味道。1年、2年，直到9年，每日嘅3點鐘，我都會準時坐喺車站外面嘅嗰棵銀杏樹下面等佢。我見證住呢個城市嘅轉變，同時詫異於呢個城市嘅一切變化。如果他日呢一棵銀杏樹，呢個車站消失咗，我仲可以喺邊度等佢呢？後來我成為咗呢一座城市嘅景點，人喺報紙上面寫我嘅故事，將我描繪成某一種嘅道德標準。當我坐喺度嘅時候，我可以聽到人群傳嚟嘅哭泣聲，仲有相機快門聲音。我唔係好明白佢哋做緊啲乜嘢。明明呢一個只係我同教授簡單嘅約定，我只係知道如果我有一日冇嚟到，我可能會 miss 咗佢嘅蹤跡，咁樣會令我好恐懼。有人摸下我個頭，問我：你用成世嘅時間去等一個唔會再出現嘅人，值得咩？我唔知道啊，我唔識神學，我亦都唔識科學，但我就係知道行過嚟嘅距離係幾多個腳印。喺呢個城市最冷清嘅夜晚，當雪花再次鋪滿涉谷嘅街頭，嗰一日我冇再咁驚，因為我聽到喺嗰晚嘅月台上面，熟悉嘅腳步聲一步步咁向我行埋嚟。喺嗰一刻，我充滿力量，好似我嘅生涯終於結束啦。而依家聚光燈雖然熄滅咗，但我終於等到佢。而呢一刻，我要同佢一齊返屋企啦。阿伯哈茨係一隻秋田犬，佢喺主人離世之後，一日又一日，一年又一年，準時喺同一個地方、同一個時間去等自己嘅主人返嚟，真真正正詮釋咗咩叫做10年如一日，咩叫做矢志不渝。佢死後，有人將佢嘅故事投稿去到東京朝日新聞，因而成名。之後佢就被稱為忠犬八公，好多人歌頌佢嘅故事。喺依家呢個瞬息萬變嘅社會，我哋往往會因為呢一種矢志不渝而感動。狗仔睇落去冇我哋嘅理解力咁強，但佢哋係真真正正將守候同埋承諾實踐出嚟。1914年，考古學家喺德國波恩嘅一個古墓園發現咗幾具距今14000年前嘅骨骸，當中裏邊有一副係40幾歲嘅男人、20幾歲嘅女人嘅骨骸。但係令人好震驚嘅係，佢哋隔籬其實合葬咗一隻大概28個星期大嘅狗仔。經過科學家嘅檢測，呢隻狗仔有強烈嘅犬瘟熱，佢病到幾乎行唔到，冇任何嘅捕獵能力。更加令人出奇嘅係，骨骼分析顯示呢兩個人類用咗好幾個禮拜餵佢飲水、餵佢食嘢、幫佢保暖、幫佢清潔埋啲排泄物，當佢好似屋企人咁。14000年前，講緊係冰河時期，人類連生存都有困難，佢哋竟然咁俾心機去照顧一隻同自身一啲關係都冇嘅動物。呢隻狗仔最後尾都係病死咗，但係人類仍然當佢好似屋企人咁，合葬喺同一個墓園入邊。我成日都會覺得狗仔係呢個上天賜予人最寶貴嘅禮物之一。自人類存在以嚟，佢哋就冇缺席過我哋嘅歷史。大家已經成為咗一種命運共同體，所以見到佢哋過得開心嘅時候，我哋會幸福；當我哋見到啲虐狗新聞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好嬲，我哋甚至會有想嘔嘅感覺。我衷心希望呢個世界嘅每一個角落，每一個人都會學識尊重佢哋，尊重每一隻嘅小動物。